阿 Lily， 我想問一問啊，嗱，頭先即係講到阿梁太個原因啦，其實呢種原因好多朋友都會遇上噶嘛，其實普唔普遍嘅咧？呢個情況係最普遍嘅，亦都係即係對我嚟講最 easy 嘅。咁啊，香港嚟講，譬如話因為我有時我自己搭巴士咧，我係中意坐喺上高個位置嘅。咁啊，即係巴士一停低啦，會見到路邊咧一路有位數一個氣數兩個氣數，可能呢個係我職業習慣。今日我會望清楚佢個頭髮咧，髮質係粗型嘅同埋柔型嘅，同埋頭又多唔多。但係即係我估計下，即係起碼咧呢個情況咧有即係6至7成嘅女性咧係有呢個現象嘅。係咯，可能而家壓力真係好大，或者空氣真係差咗，或者即係添加劑啊各方面啦，係咯，令到呢個問題即係越嚟越普遍咯。以前可能都係少咯，但係而家近呢幾年，我發覺咧，即係脫髮個人咧就即係越嚟越年輕化咯，係咯。嗱，壓力大啊，個空氣差，即係冇辦法啦。我哋生活喺香港，即係個地理位置，即係我哋一定喺呢一度。平時嘅生活上邊啊，飲食上邊習慣啊，即係以你經驗，以你嘅知識，有冇得預防嘅咧？最好嘅預防咧就係清潔頭皮，保持一個即係乾淨嘅話，即係空氣好嘅環境咯，係咯，同埋咧即係冇令到即係冇熬夜。因為點解咧？我哋咧，即係我哋自己一晚唔瞓啊，塊面油都多，何況頭油咧？係咯，即係如果晚晚去玩嘅話，或者食啲煎炸嘢啊，都會影響到乾燥咯，係咯。嗱，先講嗱，譬如保持清潔啦，譬如洗頭啦，咁而家聽收音機好多朋友都即係日都會洗頭啦。洗頭上邊有啲人可能一洗兩次都未定，咁有啲人選擇夜晚唔洗，朝頭早洗。其實嗰個習慣嗰個時間，我知道一定係有啲即係巧妙嘅地方，可以即係令到頭髮好啲嘅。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其實洗頭嚟講咧，係每一晚嘅即係夜晚洗頭係最好嘅，係咁啊！洗頭水咧，揀個產品方面咧，係真係要即係自己真係要好即係醒啦，要精明嘅消費者咯，係咯。咁啊，譬如話即係帶啲溫和即係 pH 嗰啲就最好啦，酸鹼度咯。即係我唔係話即係一定要人哋用我哋啲產品，即係起碼一樣嘢。即係洗頭水方面咧，自己咧即係睇清楚佢個成分，同埋咧選擇啱自己嘅洗頭水。因為有好多客咧，我發覺咧佢哋都唔知自己係中性嘅頭髮，同埋乾性嘅，同埋中乾性嘅頭髮，係咯。如果你係中性嘅，你梗係揀翻即係中性嘅頭髮咯，係咯。有啲人咧就，譬如有啲女士咧，佢係以前嘅頭髮咧就唔係咁多油嘅，或者即係產後即係內分泌開始咧少少咧，即係皮脂腺失調嘅話咧，佢就會即係產生多頭油。嗰陣時候咧，佢選擇係油性嘅洗頭水咧係唔啱嘅，即係越洗咧個頭髮越多油，即係甩頭髮嘅情況咧就會越嚟越加劇咯。係咯。但係好多人都唔知道自己係乾性頭髮啦、油性頭髮啦，定係中性頭髮嘅，係咪一定要俾即係你哋專業用啲特別嘅儀器先知道自己屬於咩性質嘅頭髮嘅咧？定係自己你有辦法令到我哋自己都明白係自己屬於咩頭髮嘅咧？好簡單一樣嘢啫，即係你喺最健康嘅頭髮嘅年紀，即係譬如話你喺14、15歲嘅時候，如果你嗰陣時你覺得喺10幾歲開始你頭髮係有油嘅話咧，你肯定係油性嘅。如果嗰陣時你頭髮係乾爽嘅飄逸嘅，咁啊你肯定係乾性嘅。咁啊如果你嘅髮質係柔軟嘅、光澤嘅、烏黑嘅，咁啊中乾性咯。係咯。咁啊，梁太，嗱，而家頭髮就步向緊完美啦。我想問你，生活中覺得可以即係做多幾耐療程都好滿意啦。唔知道要做多幾多療程喎，不過我諗我會繼續做嘅。咁啊，Lily，你覺得咧，梁太其實即係個問題會唔會再翻發嘅咧嚇？會唔會再嚴重翻嘅？定係一路 keep 住個療程，一路如果保持到個頭髮健康的話，其實都唔會再同樣嘅問題會再出現嘅。我哋發質唔係我哋公司嘅宗旨咧，就係咧，即係醫頭髮唔單止頭髮、頭皮，全部同你咧即係做好晒嘅。即係譬如話我啲客佢或者2年前佢喺我手上面照個批次做完之後，
佢來唔來上嚟睇我嗰陣時咧，依然有新頭髮出嘅。係，即係唔係話唔用我哋啲嘢或者唔做咧，村民咧會甩晒頭髮啦，或者會差嘅，唔係嘅，因為每日嘅效果咧，我哋係每個星期咧係 check 俾你睇，係咯。咁啊個頭皮係 fit 嘅話，你嘅頭髮即係衰極都有限啦，係嘛？嗱，我想問多句，男士同女士啦，即係響同一個問題上邊，會唔會棘手情況同埋個改善嗰個速度會有分別嘅咧？係會嘅，即係唔同甩頭髮嘅原因。譬如有啲人甩頭髮，佢單一個原因咪最快咯。咁啊，如果帶埋其他嘅，咁帶埋頭又多啊，或者阻塞毛囊啊，或者毛囊炎啦，或者皮炎啦，或者即係接觸腺皮炎啊，即係好多種問題交叉咗之後咧，就變咗咧，即係個進度係會慢啲嘅。係啊，因為我哋要一個一個問題解決晒佢，先可以咧令到個頭髮咧生長出嚟嘅。係咯。